佢已經識咗。係啊，識咗啦，係真係識咗，唔係講笑嘅。頭先咧，我行到去廁所嗰位附近咧，佢已經可以識，跟住我行到翻嚟呢個位咧，就已經完全。你知我頭先唔想入廁所。我知。至少26人啦嚇，都係喺都提小組呢個範圍裏面身亡嘅。咁有謀殺啦，有即係有騙嚟呢度然後謀殺嘅案啦，好多嘅自殺啦。因為後來其實驚啲人嚟自殺，已經係唔租俾一個人嘅，咁佢咪兩個人一齊自殺咯。係啦。今日我喺呢一度係長洲嘅東堤東灣，我背後嘅係東堤小築，都係好多好多靈異傳聞嘅地方。但係我請咗嘉賓陪我。你知唔知點解呢度咁多靈異傳聞啊？即係一開始嘅時候係發生咩事？有冇聽聞過？我聽聞過係有個女士係着住件紅色衫喺度自盡嘅。係，你啱。其實就係我哋身後啦。喺1989年嘅時候，有一位女士因為佢懷疑佢先生有外遇啦，咁所以佢帶埋個仔一齊嚟租咗個單位，然後着到成身紅色衫，吊頸自盡嘅。咁喺佢自盡之前，佢殺埋個仔嘅，佢係焗死咗個仔，然後自己再吊頸。呢一個係應該係我哋所知道一開始第一單啦。咁自從發生咗呢一單嘢之後，其實陸陸續續咁多年，即係經過咗可能成30幾年咁樣，已經最少下已知嘅超過26人係都係喺東堤小築嗰度，無論自殺又好謀殺又好，係冇命嘅。咁所以呢度就陸續不停有好多嘅傳聞啦。係亦都有一個係比較恐怖嘅，就係好多人嚟到呢個東堤東灣咧，夜晚你知會喺度拍拖啊，行沙灘啊，都有傳聞話有人見到呢一個女士着翻晒嗰套紅衫，企喺個露台度，望住出面呢度，但係有少少面目模糊嘅，即係睇唔到個樣，睇得唔清楚個樣，但係就睇得清楚嗰套紅衫，係唔止一個人話有咁樣見過嘅。你知唔知頭先你講紅衣女士呢個字嘅時候咧，我係打咗個冷震，跟住我而家自己講緊嘅時候咧，我都打緊冷震，起雞皮。係啊。咁如果大家都 ready，我哋深入虎穴嘅。好。OK。嚟啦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
次嘢。聖木。係啊，因為我入到嚟咧有少少。但係啲單位好近喎，你怕唔怕攻到人先？我想話你聽咧，頭先我望過成棟咧係冇人㗎，又好似係真係完全冇燈。係啊，而家得我哋喺度。你咁細聲做咩？既然冇人。係喎，驚啊！咁你點啊？點啊？點 ？OK。點樣先？點樣先？係咪點到佢有火？你自己巡遊一圈，開少少窗先攞去。唔開得㗎，應該你佢個架喺度啊嘛。其實我都有諗好唔好，即係咁樣會唔會變咗我哋唔友善咧？其實我哋都嚟做嘢啫，咁我哋唔係話去侵犯啲咩嘢，純粹聖木係希望可以潔淨我哋呢個空間。一陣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順利啲，順利啲，啲嘢又唔好冇咗。冇錯。其實我一入嚟呢度，今日我就勁作嘔啊嘛。而家我話你聽啦，我講個笑話你聽啦。佢已經識咗。係啊，識咗啦。係真係識咗，唔係講笑嘅。頭先咧，我行到去廁所嗰位附近咧，佢已經可以食。跟住我行到翻嚟呢個位咧，就已經完全冇咗。你知我頭先唔想入廁所。我知。即係如果你叫我喺度沖涼咧，唔 OK 嘅。唔得，出翻。今次入嚟呢度咧係暈嘅，但係就冇壓迫感，即係代表可能呢度淨係得一個數嘅靈體喺度，未必係10幾20人。如果你話淨係呢單位係單位數嘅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單位數。但係我頭先其實一行入條巷就已經係好頭痛啦。其實我哋日頭已經過咗嚟視察環境，咁喺白天嘅時候已經係頭痛啦。你一入嚟嘅時候已經話唔舒服啦，跟住我仲記得我同你講話，你試下行去中間嗰棟樓，跟住你同我講好暈，好暈，越嚟越暈。我話係啊，我都 feel 到，雖然我睇唔到，但係我完全 feel 到嗰種好恐怖嘅磁場啊！係，總之某一個位，我哋之後翻查翻就真係喺空宅嘅位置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度樓下都係有嘅，係啦。早期就報道得好犀利㗎嘛，後期因為唔想引晒啲人嚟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好多都係輕輕咁樣報過啦。咁同埋後期出事就已經開始冇報係邊個單位㗎啦。係啊。咁所以係有啲有啲冇，但係你問呢個單位有冇可能冇？頭先話晒，其實我哋今日呢度都係得我哋。係啊。係咪？咁同埋你問我，即係呢一個環境，我願唔願意喺度住一晚？就算開晒燈，我真係唔想。講完長廊咧，我哋叫長廊咧，其實半一個我如果真係再肥啲，我過唔到去棘住嘅會。如果你睇到有其他朋友仔喺度，其實你直情係冇位閃，冇得避嘅。你根本係一定會掂到。第一單燒炭嘅就係90幾年嗰陣時，其實未興燒炭自殺嘅，有咗嗰單之後就不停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嗰啲叫吸引力法則，呢個好不幸嘅吸引力法則。我想同你講一樣嘢，我而家望住對面嘅單位。其實你對面嗰個單位咪即係我頭先行出露台望過隔離嗰棟咯，好誇張㗎。係啊。真係我而家望，我係唔想望住個窗，但係因為我個視線咧一望就係個窗啦。同埋我又係今日一路都冇事，然後差唔多嚟到呢度，我又鼻敏感啦，又係 non-stop 咁鼻敏感。我發現即係我呢幾次去唔同嘅地方咧，即係一去到近多嘢嘅地方，我就會開始鼻敏感，係停唔到嘅。咁同埋我都感覺到呢個氣場嘅，即係你一入到嚟就係唔自在咯。
雖然而家呢個格局係應該上吊唔到嘅，冇啦，因為而家呢咧個格局理論上咧係得㗎啦。我相信咧係佢東主應該唔會再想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啦，係啦所以就將應該有機會用到嚟嘅嘢都應該拆走晒。係啦，一開始我哋講咗啦，即係吊頸紅衫自盡嗰一單嘢之後，其實我咪話最少都至少26人啦嚇，都係喺東堤小築呢個範圍裡面身亡嘅，好多嘅自殺啦，試過男兩個男，有試過女，但係女嗰兩個係冇死到嘅，有試過男女，個女人死咗，個男人死唔去，救翻出嚟，佢喺出面跳樓死，即係最終都係死晒。然後亦都有幾個只係中二嘅好細個嘅小朋友喺度集體自殺，都係特登嚟呢度嘅。我而家一路講呢一段嘢啦，我頭都好。唔係啊！我哋一路講嘅時候，我想講㗎啦，我背脊好痛啊！我同阿 camman 講過，我頭先出去抽氣嘅時候咧，心情好嘅時候咧，你望住個海好舒服，啲浪聲咧，你係覺得個人好 refreshing。但係當你喺一個好唔穩定，但係我頭先好屈啊！係啦，望住嗰個海，當你喺一個好唔穩定嘅情況底下，再聽埋啲浪聲，好屈啊！唔係因為佢出面好暗咧，咁呢個時間已經真係唔旺啦，同埋我哋今日嚟呢度，聽日係要翻工嘅日子嚟，所以更加靜啊！係啊，啲浪聲係特別響啊！你可唔可以咁講？啲浪聲特別響，所以係有少少陰森恐怖。所以都唔怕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最初係諗住喺度瞓一晚。但係而家真係冇揀，所以唔開心嘅時候都唔好嚟呢度。我就係話，如果你個心情低落嘅時候，再聽埋啲海聲，再見到咁人靜個沙灘嘅時候咧，你嘅情緒只會更加低落。你頭先講得啱，即係吸引力法則。係啊，有好多亡魂嘅時候，或者呢啲亡魂都係帶咗一個唔開心嘅情緒走嘅時候，其實就會吸引嗰一種能量嚟呢度咯。咁今日幫大家探索完啦，係嘛？係。夠屁啦，係嘛？瞓唔瞓啊？你夠唔啱住？係咯，咪係咯，仲要成日有啲嘢望住你，鑊鑊都係咁，一講咧就頭痛啦。所以唔好講，唔好講啦。係啦，我哋幫大家探索完啦，你又唔使特登嚟探索，唔使㗎啦。但係我可以認證係唔舒服嘅，堅嘅，係堅嘅。但係我哋呢啲我哋唔係想令人迷信，只不過咧我哋純粹同大家冇啊，感受下啫，感受下，即係我哋講下個感覺。多謝你陪我嚟。唔好多謝我，我而家有少許後悔，係時候走㗎啦。係啦，好啦，走啦。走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。趁我哋出嚟食飯咧，又講一個傳聞啦。即係頭先我哋咪講咗話嗰個，即係1989年嗰單案嗰個著住紅衫吊頸嘅女人。係啊。咁其實嗰陣時佢係殺埋個仔㗎嘛，然後自己先上吊。係啊。嗰個仔又唔係算好細個，都14歲㗎啦。咁但係就都係枉死啦，同埋佢冇諗過，即係佢媽帶佢嚟係殺咗佢嘛。咁之後咧有啲傳聞嘅喎，咁就係話咧喺呢單嘢發生之後好多年咧，都有一啲後生仔，你安全嘅係啦，要後生嘅。哦，即係20零歲嗰啲。係啦，要有啲後生仔出嚟呢一個範圍度食飯啦。有個傳聞就話唔止一次，係會出到嚟食飯，或者喺即係長洲呢個範圍裏面，突然間會有其中一個男仔，就好似變咗唔係自己咁，哦，即係好似鬼上身咁，突然間好似變咗聲啊，跟住就話我唔想食呢啲嘢，然後就不停問我媽咪喺邊，因為佢媽做咗厲鬼啊嘛。其實係一路諗點樣報仇啊嘛，即係揾佢老公報仇啊嘛。其實個仔就賴低咗，咁就話佢一路都冇離開過，就係咁喺度揾人上身，淨係話阿媽明明話去換件衫，就翻嚟，跟住冇翻過嚟，即係好似佢唔知道自己死咗咁。佢用咗好多能量去保護我哋自己個罩，所以我都冇乜能量。搞唔掂。咁耐唔出片係因為我趕住書展出書之前一直趕稿，嚟緊仲會有新書簽名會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
可以的話，順便幫我做埋以下嘅嘢。如果鍾意阿咪嘅片，都可以用 Super Chat 或者 Super Thanks 嚟支持，仲有 follow 我嘅IG。